布將一隻小貓包好，包到佢成隻聖嬰咁樣。呢隻咩啊？呢隻就係檸檬，3B 檸檬。好啦，佢次次食奶咧都有啲扭擰嘅。好啦，自從擠咗少少奶入去呢，佢就會開始啜㗎啦。順帶一提，檸檬係第一隻兩隻眼一齊開晒，周圍眼仔碌碌望嘢嘅小貓。唔係阿牛咩？阿牛開一隻，佢開兩隻。阿阿牛係第一個開一隻，阿檸檬係第一個開晒兩隻，仲要係周圍望我高個頭。你有冇發現佢食奶有啲搞嘢？點解係用脷底嚟食奶嘅？因為你冇失蹤啊！因為呢個係爸爸嘅餵奶技巧，啲小貓可以食得更加多嘅奶。佢冇失蹤喎，佢喺度舐喎，佢識。好得意。好啦，等一等，呢個小 B 嘅角度有傾斜，我哋要修正咗再食過。係嘛？好有型㗎，佢哋個個都打側咬住。係啊，流奶。流奶啊！佢唔會舐翻。阿大試過舐翻咯。阿大好餵食㗎嘛，梗係啦。你紮住我隻腳趾，其實好痛，攝影師。你睇下3B 都感受到我嘅痛，眯咗一下眼。因為你捏佢啊！好啦。佢樣有啲似我。差唔多㗎啦，應該。好，數一數先。